Hello，大家好啊，我係 Christine 啊，係啦，又係我啦。咁啊，好多謝大家翻嚟我呢一個 channel 啦。咁如果你係第一次聽我呢一個 channel 嘅話咧，咁啊好多謝你收聽啦。咁我叫 Christine 啦，咁我係一個global 嘅 headhunter 嚟嘅。咁我喺獵頭呢一行咧做咗10幾年噶啦。咁啊5年前我自己創業啦，咁我有我嘅 global 獵頭公司 Loris Wharton。咁我亦都有執 CV 卓職呢一間公司。咁執 CV 呢間公司咧，其實係我開咗5年啦。咁一路係陪住好多各行各業唔同 level 嘅搵工仔，面對佢哋事業上面嘅挑戰，去解答佢哋嘅求職嘅疑難，同埋一路睇住佢哋成功去 build 自己嘅事業嘅一間公司嚟嘅。咁我自己係即係好 enjoy 去做我嘅事業㗎。咁所以即係我好希望透過唔同嘅social media channel 啦，可以分享更多我嘅專業嘅market 嘅 insights 俾各位搵工仔或者係職場上面嘅你啦咁樣嘅。咁咧，今日咧，我呢個 topic 咧，我諗應該好多人都想聽啊，就係咧被放上 PIP 點算好？咁咧就執 CV 教你點樣去應對啦。係啊，咁點解大家都會好想聽咧？因為如果你係做開 MNC 或者都有翻咁上下年資嘅話咧，其實就會係被放上 PIP 嘅高危一族，誇張咗啊！唔一定係高危噶，係啊。咁咧因為咧，如果你係做開大嗰啲 MNC 咧，而家佢哋咪係咁裁員嘅。咁佢裁員之前咧，佢唔會即刻話可以 laid off 你，因為佢哋有機會有需要有一啲即係 legal 上面啊，或者即係佢冇，即係佢唔可以冇原因就突然間話即係 dismiss 你。其實對於公司嚟講係有風險啊嘛，咁所以咧就成日都會咧將咧需要去 cut 嘅人咧就放上去 PIP。咁咧而家咧嗱，其實以前咧呢個 PIP 咧就真係，譬如你 performance 唔好，譬如你係一個 sales 咁，但係你做唔到數，咁你就放上 PIP 啦。咁你做真係再努力都做唔到嘅，咁就冇辦法啦，要離開啦。咁而家就唔同啦，而家係公司如果需要做 restructuring，咁 PIP 咧就成日都會成為一個前奏。咁就令到咧佢可以去炒你或者 laid off 你咧，就變咗好叫做有晒 documentation，咁有晒原因，咁就容易啲去炒你啦咁樣。咁咧，所以即係呢一樣嘢咧，係實在太多 case 係咁樣。咁我亦都見證住咧，好多揾我做評估嘅朋友們咧，係因為被放上 PIP 咧，而係好唔開心，或者係受到好大嘅打擊。咁我完全明白點解，因為好多咧被放上 PIP 嘅朋友們咧，其實佢做嘢係好上心，做得好好，亦都係一路有好多 achievements，even 可能成日喺公司攞獎，performance 係其實冇乜大問題嘅。咁但係都俾人放咗上 PIP 啦。咁其實我唔知啲公司有冇去考慮過呢一樣嘢。其實會唔會有一個好啲嘅方法，而唔係去用呢個 PIP 去炒人咧？因為如果我係一個 top performer，我俾人放上 PIP，其實係好大打擊，因為根本就唔係我 performance。咁你點解話我需要 performance 嘅 review 咧？咁樣咁所以咧，我希望同大家 share 就係，如果你係因為公司要 restructuring 而放上 PIP 嘅話咧，記住呢一個 performance review 唔係因為你做得唔好，可能係因為公司做得唔好啫。係啦，即係唔好將所有嘢都擺咗落去自己嘅問題嗰度，因為未必係你嘅問題。咁當然啦，我哋要理性咁樣分析啦，即係譬如話，如果真係我哋某啲地方做得唔好嘅，咁有冇機會可以改善咧？咁或者係都可以係一個好好嘅機會俾我哋去思考，即係究竟係咪要轉工，定係話應該留喺公司同佢哋共進退咧？
係啊，咁所以呢一個就首先同大家講下先啦，即係一啲 market 嘅 updates。咁如果真係俾人放咗上 PIP，咁應該點算好咧？咁第一樣嘢咧就係、我哋咧，就算我哋受到好大嘅打擊，幾唔開心都好啦。喺職場上面咧，我哋都要有一個 face 係要維持一個好嘅 emotions 嘅。咁呢一樣嘢唔係容易嘅，我亦都唔係話你一定要做得到，做唔到咧，我都好我都覺得冇問題嘅，係啦。不過你做得好咧，其實某程度上就係成件事過渡期嘅時候咧，就唔會俾自己跌咗入去嗰個焦慮或者係抑鬱嘅深淵啦。咁同埋就係即係件事睇開啲，同埋識得點樣應對嘅話咧，for 我哋下一份工咧，亦都會好啲，因為即係始終有機會下一份工嘅嗰個僱主都需要做 reference check 啊咁樣，咁所以我哋都即係想好嚟好去啊咁樣啦。咁咧我覺得咧，即係如果你係真係經歷緊呢一個咁大嘅即係挑戰，要點樣去 keep 呢一個 emotions 咧？其實你首先要好 understand 究竟係邊個嘅問題，係乜嘢問題，同埋發生緊啲乜嘢事咯。咁如果你係真係唔知道，即係究竟個位喺邊嘅話咧，我係好建議大家可以去揾專業嘅 career coach 去傾下嘅。令到自己梳理咗自己嘅情緒先，係啊，咁career coach 可能喺呢一個情況係會即係非常之好嘅，即係 even better than career consultant，因為 career consultant 佢會話俾你聽點做，但係其實我哋唔知道自己個心情，我哋又點知應該點樣去做咧？咁所以咧就可以尋求專業嘅協助啦。咁第二咧就係我哋要 assess 下我哋自己嗰個即係工作個 productivity，會唔會因為我哋入咗 performance review 而降低咗咧？會唔會好影響到我哋工作嘅表現咧？或者好影響到我哋嘅情緒咧？係啊，咁另外啦，就係如果真係發現，咦，原來個 PIP 係因為自己嘅原因喎，咁樣，咁就要去諗下啦，即係點解咧？究竟係個 job role 唔啱自己啊？定有啲咩原因令到你 slow down 咧？係咪即係譬如話可能一啲工作以外嘅原因咧？即係譬如話屋企又好，係啦，屋企啊，或者係朋友啊，係咪啊？拍拖啊，咁可能唔開心影響到咧咁樣。咁我哋要 identify 到嗰個問題，然後咧去針對嗰一個問題去 tackle 嗰個 challenge，咁就更加容易咧，可以令到我哋快啲發揮返我哋即係原有嘅嗰個狀態啦。係啊，咁最後咧就係因為如果我哋真係 on performance review，咁但係件事又冇改善嘅話咧，其實我哋都有機會係會有離職嘅時候啦。咁所以咧，我哋都要做定最壞嘅打算啦。咁開始咧去睇下留意下嗰個 job market 有啲乜嘢嘅工啦，開始自己嘅 job search 啦。係啦，盡快啦。咁特別係如果你覺得呢一間公司已經唔係你可以留落去嘅，即係譬如話佢突然間 stop 咗啲 project，明明做得好好，咁突然間一句就話唔使啦，唔做啦咁樣。咁其實究竟要唔要留低咧？定抑或其實應該係要去快啲去揾到份啱嘅工咧咁樣。咁因為而家即係準備就會係暑假啦，咁所以我自己覺得而家都係揾工嘅黃金時間嚟嘅。咁所以如果你 identify 到，咦，其實我已經係放咗上 PIP，其實可能即係睇完某一個月份之後就會 make 個 decision 㗎啦。咁你都可以開始去考慮究竟需唔需要去走啦咁樣。咁如果你真係有需要想了解或者想問下我你嗰個情況究竟係點咧？咁歡迎你可以揾我做免費評估啦。咁我亦都可以 share，譬如話我哋有啲咩嘅 service 係適合你嘅。你係咪真係需要做 career coaching，定係話你直接可以開始你嗰個 job search 嘅 strategy，或者係執翻好你份 CV，或者純粹你想揾人傾下偈嘅，咁都歡迎你可以揾我啦。因為即係我自己
累積咗咁多經驗咧，都可以 share 翻一啲過往嘅一啲例子俾你聽。咁大家知道啊，其實原來係有解決嘅方法嘅。咁亦都唔使話咁擔心啊，或者咁焦慮啊咁樣咯。好，咁啊希望大家鍾意我今日呢一個 podcast 啦。咁大家繼續努力啦，係啊，做好自己就夠㗎喇，係啊。咁啊，下次再同大家 share 多啲啦。好，拜拜。